咁咧今日咧我就想介紹一啲嘢俾你哋識，就係咧如果我哋見到我而家呢個畫面咧，你會見到咧有星期一啦、星期二、星期三至星期日。嗰啲 schedule 出晒嚟嘅，咁我今日咧就會教你點樣去做到呢樣嘢，因為我覺得呢個咧都幾實用下啦。咁如果你哋係中意睇呢啲咁嘅嘢嘅，你知道呢個就係一個 screen 嚟噶嘛，咁你中意幾時入去睇你啲 schedule 嘅話咧，你隨時見到嘅喎。咁啊點樣做到呢樣嘢咧？今日就會教你啦。仲未撳 subscribe 快撳 subscribe 啦。咁今日咧我就會用另外一頁 ，OK， 我開多另外一頁。咁咧就之後咧就會用英文咧去做啦，因為我而家咧有中文啊嘛，咁我就用英文咧去教你點樣做到呢樣嘢。咁我哋就第一樣嘢咧，我哋點樣做咧？我哋就撳實佢啦。跟住之後咧，你會見到咧有一個好似整一個 home page 嗰啲嘢嚟嘅。咁我哋就去上邊，去咗上邊之後嘅話咧，咁上邊之後嘅話，你係可以加一啲嘅 widget 啦。我哋就叫一個小工具 ，OK。咁我就撳小工具，我哋而家就揾啲乜嘢咧？我哋就揾一個叫做 reminder，OK。去到最下邊咧，你應該都揾到一個叫做 reminder 嘅，OK。嗱呢個就提醒啦，見唔見到？我哋就要去嗰個提醒。咁入咗提醒之後嘅話咧，佢有好多種嘅。咁我哋咧就唔好整到咁大啦，因為我哋要擺6個啊嘛。咁我哋咧就要咁樣撳啦，拉出嚟。咁咧你要移去另外一頁。係完全係冇嘢嘅 ，OK， 見唔見到？咁咧就知我哋就要做6次 ，OK， 我哋就要做6次，又要去嗰個提醒啦 ，OK， 拉6次。咁做完之後嘅話，你應該就見到呢個畫面就咁樣嘅6格嘅。咁咧就之後咧，我哋就入去啦。咁而家咧，你係可以做到啲乜嘢咧？你要 set 一啲嘢咧，就係譬如話 Monday to Sunday 啦。因為我做咗星期一、星期六啦嘛，或者星期日。咁我而家就教你點樣可以做到話由 Monday to Sunday 啦，就用英文去做嘅。咁其實咧最簡單咧，就喺呢度上邊，你見到一個加字嘅，咁個加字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打 Monday 啦。咁我哋就打 Monday。咁你唔使填顏色噶啦，因為顏色咧佢哋出邊都見唔到嘅。咁出翻去，跟住就打 Tuesday。咁啊，如此類推，去到打 Sunday 啦。咪通常就咁樣啦。咁而家咧，你會變咗咧，你就見到咧 Monday to Saturday 已經到咗啦。咁但係因為咧，我哋已經咧出邊已經整咗呢啲咁嘅格仔啦嘛，記住撳實佢啦。跟住之後咧，你就會見到有一個好似一個 exclamation mark 咁樣啦，第一個啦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撳橙色個掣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撳 Monday。咁咧就之後同一個道理，我哋咧又係咁樣啦，又係撳橙色個掣啦。咁啊，今次就 Tuesday。咁啊，如此類推 ，OK， 如此類推，撳實佢，撳橙色個掣 ，Wednesday。咁而家咧你就加嘢咯。嗱，譬如話咧，你唔使佢斬嚟斬去噶啦。咁你而家撳佢入去，咁你加咯。譬如話星期日我想去打冰球。咁咧到咗之後嘅話咧，你出翻去嘅話，你而家咧見到嗰個畫面咧就出咗嚟啦。就係咧已經話咗俾你聽，星期日我會去打冰球，但係你擺咗星期一咯。OK， 譬如話我星期六話當我要去考試，咁你咪話我要去考試，出翻去，咁你會見到咧，我就要去考試啦，見唔見到？咁呢一個咧就係點樣去 set up 呢樣嘢嘅。咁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撳 subscribe 啦，撳鐘仔啦，咁咧希望咧下一集再見到你，拜拜。